日怕，特變先生。哎呀，咁遲㗎你？sorry 啊，哇，好塞車啊！喂，唔好講咁多嘢啊！喂，入邊好多人啊，可能會冇位嘅，快啲入去啦！喂，咩啊？其實我第一次玩嘅啫，得唔得㗎？係啊，唔使驚，又唔係比賽，自己玩下啫嘛。成日都匿喺辦公室裏邊啊，真係唔掂啊！你運動下，個人先醒啲㗎嘛。咁啊係。喂，一陣你要教我㗎喎。梗係啦。不過唔識教人㗎喎。吓？哎呀！大把高手喺入面啊，唔使怕，入去。好緊張啊！啲人咁勁嘅，喂，我都去睇你玩下算啦。Angel 嚟到就玩下啦。哎呀，得啦，傑，喂，我睇你玩得啦，我幫你影相啦，係啊。一場嚟到，點解唔玩啊？陳 Sir，唔好叫我陳 Sir，叫翻我英文名阿波。阿波你好，喂，我朋友 Angel 啊。Hi Angel。Hi 阿波。唔好叫我阿波，叫翻我陳 Sir 啦。Hi 陳 Sir。阿波係咪？都係一句啫。自己人嗌阿波啊嘛。喂，阿波啊，你得唔得閒啊？可唔可以教下我朋友打保齡啊？梗係可以啦，可以令到多啲人喜歡保齡，我都好開心，係咪？咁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好簡單，嗱，你跟住我做得噶咯。好。喂，去邊啊？你哋？我哋諗住去換對鞋先咯。係咯，我哋都未換鞋。喂，係你着幾多鞋啊？換咩鞋啊？識啦咩？未學行先學走。Sorry 啊，我諗我真係心急得滯啊 ，sorry 啊。係啦，唔好意思。喂，不如我哋都係聽咗阿 Sir 講咩先啦。咩事啊？吓？咩事啊？冇事啊？你兩個企喺度做乜嘢啊？唔換鞋點打波啊？快啲啦！好，喂，換鞋先啦，我哋換鞋先。係啊，快啲，好多人。喂，行咁快做乜嘢啊？小心跣親啊！知道，行慢啲。咩事行咁慢啊？咁多人一身冇鞋換啊！快啲啊！知道。喂，呢個真係你個 friend 嚟嘅，咁古怪咁樣。陳 Sir 佢好勁噶，佢之前呢就試過代表過香港去出賽噶，而家呢就退咗役，但係呢都 keep 住周圍打波噶。我都係啊，有次打波撞到佢啊，佢肯教我啊，我先學到打波咋。如果唔係啊，我都唔知保齡球咁好玩啊。係咪啊？但係呢，佢好似哎呀，行啦，打咗先講啦，行啦。翻嚟啦，有冇綁好鞋帶啊？應該綁好啦啩。我幫你睇下。OK。哇，咁阿 Sir 又幾細心。係啊，都話嘅咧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好。而家做下熱身先啊。好。揈喺手腳，跟住我做。好。 1、2。1、2。你梗係講3、4噶啦。 3、4啊。 3、
四。我未講一二，講咩三四啊？一、二，三四。係啊，聽話啦。跟住我做一、二、三四五、六。 11、12。邊有11、12噶？個 beat 都唔啱。人哋1、2，你又11、12，你做乜嘢啊？咁你叫我跟住你？唔係你啊，你做乜嘢啊？你做乜嘢啊？你啊！吓，我啊？你做乜企喺度翹住雙手睇住我哋做熱身？你唔使打。sorry，我有做噶，其實係。 No sorry。sorry。我一定要教好你哋啊！你唔好怪我語氣太重。哦，係知道。 No sorry 噶呢個世界。係 OK。係知道。 Sorry 啊。吓？哦 ，sorry。 No sorry，你做乜 sorry 啊？係。試下你啊！嗱，唔好浪費時間熱身啦。係。我哋打保齡最緊要乜嘢？你答。我最緊要係用手腕嘅力。錯。用腰力。錯。吓？咁啊？錯。錯。有個波。錯。係有個牆。吓？你有個波冇個牆都冇用，但係你有個牆就一定有波。Am I right？ Yes。唔好怪我頭先語氣重咗，我係希望大家抖擻精神。係打保齡咧，最緊要乜嘢咧？打保齡咧，最緊要係個波。嗱，睇下自己拎個咩嘅波。睇下自己咩 size 隻手。你隻手嘅 size 咧就好符合嗰個波嗰個 size 咧，咁就啱啱好噶啦。如果你隻手啱啱可以揸得晒個波咧，就唔得噶，知唔知？知道。你嘅手指咧篤落個窿嗰度，睇下啱唔啱位。係咁咧，你插入去嘅時候咧，就要啱啱逗住，唔係太重，唔係太輕就啱啦。係。Angel，係。你揀個波嚟睇下。等我睇下先啊。呢個 OK 喎。嗱，太輕啦。阿琪，你幫佢揀個重啲嘅。好。呢個我覺得係幾啱噶啦。你黐噶？咁重，頭先佢揀過咪啱咯。嗱，睇住我點做，你又點做，好唔好？見唔見地下啲箭嘴啊？見。望住我啦，做咩望住地下啲箭嘴啊？係。望邊度啊？望住你。望住地下啲箭嘴，見唔見到我叫你望住地下啲箭嘴啊？係箭嘴。望住我啊！你咁嘅態度，你唔會打得好啊！同你講。係，對唔住。你啊！我啊，知道。跟住你。係。右手拎住個波。係。左手輕輕扶住。係。然後望住目標。見唔見地下啲箭嘴？見到。你要扮見唔到，因為你隻眼要望住啲樽，係，但係要眼尾睄下個箭嘴，因為啲箭嘴幫到你嘅，好冇？嗱，準備1、2、3，並，係咪好順啊？係咪？但係你冇用啦，你個波冇揈出去啊嘛，嚟一次，準備，係1、2、3、4，並，做咩揈出去啊？做乜嘢揈出去啊？做乜嘢揈出去啊？你都冇望清楚目標。唉，唔怪之唔中啦。嗱，準備1、2、3、4，揈，係啦，揈出去啊！揈咗啦！你啊，點解你有手拍手掌噶？你唔係應該拎住個波嘅咩？我好緊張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即刻攞翻個波。嗱，OK。嗱，打保齡咧就好似咁樣啦，係咪？係，即係一個好開心嘅一個運動嚟嘅。係2、3、4揈出去，就好似個機關咁，順住成個身體嘅能量咧，就揈落個手腕，然後將個波咧揈出去。係，好冇？好，明白啦嘛？明白。好，你試下先。好，1、2、3、4，揈。哇，好嘢！佢得，你都得㗎。到你試下啦 ，Angel。係，哇，好驚。驚乜嘢啊？笑下放鬆啲好冇？好嚟啦！笑乜嘢啊？叫你嚟玩啊！你笑乜嘢啊？你話放鬆啲，放鬆啲就叫笑噶啦！你有冇見過瑜伽啲人笑啊？有冇啊？
你揼骨會唔會笑啊？唔會啊嘛，係嘛？你咁樣係侮辱咗保齡球嘅精神，你侮辱咗前面等緊你撞佢嘅樽啊 ！Sorry，No sorry， 認真啲，好。哇！第一次打中4個耶！點解你會跳級㗎？第一次梗係打中1個咪得咯。仲有你太細力啊，再用力啲。係。準備再嚟。哎呀，差啲啲。你咁大力做乜嘢啊？爛嗰啲嘢會細力啲啦。再嚟。唔好咁大力㗎，你順住個勢啊嘛。嚟。你咁細力做乜嘢啊？你冇食飯啊？大力啲啦！好，再嚟。你咁大力做乜嘢啊？你同你樽有仇啊？細力啲！阿 Sir， 我諗我真係自己冇得受下得噶啦。係啊，阿波啊，其實不如我哋試下自己嚟啦。唔該晒你教我哋啊，開頭。我識噶啦。係，唔該晒。好啊，你哋玩得開心啲。我睇好你哋。好，下次見。係，拜拜。搞錯啊！你個 friend 一時一樣咁，你想點？難適應，嚇死人咩？係啦，自己玩算啦嗬。係咯，自己玩。好嚟啦！嚟。整個球先。大力啲咪？啲啊！好，再嚟。喂，咁大力做咩啊？細力啲啦，同啲樽有仇啊！而家咩事啊？而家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。咁係啊嘛，你又真係太大力啊嘛！你黐線，同你 friend 一啖鬧走啦。走咯，冇人叫你嚟嘅。咩話？自己玩下啊嘛，成日都喺辦公室匿埋，真係唔掂噶。你運動下個人先醒啲噶嘛。大力啲啦，細力啲啦，咁大力做乜嘢啊？黐線呀！來無風，去無影，一天一拍，突變仙。